大家好，今日係2026年1月24號星期六下晝啦。咁又係1月份，又係佢啦，工藤美英啦。咁其實今日做啲咩呢？今日就係開箱，就嗰隻 Love the Sea 嘅 Frogman 2023年版，就係呢隻啦。咁呢個呢個型號係 GW82K9JR。咁其實呢個2023年嘅 Love the Sea 特別版啦，咁啊 Titanium 嘅 Frogman 啦，8系嘅系列嘅話呢，就比較叫做元祖版嘅 Frogman。咁呢隻錶其實本身就唔係我嘅，就係我朋友嗰時候叫我幫佢買嘅。咁啊買咗擺喺我度，咁樣佢爽歪歪啦，喺名古屋嗰邊又唔知幾時攞隻錶啊擺隻我度先，我決定收佢費嘅，遲早啊真係全倉費係啦。咁啦，咁 Titanium 呢隻就輕啲嘅，咁啊同我而家呢隻啦，呢隻就係30週年版普通嘅 Frogman。咁其實一稱上去呢，就老實講，呢隻係重身啲嘅。咁但係Titanium有Titanium好啦。咁其實之前呢，我都有隻全黑版嘅，就係好似40週年嗰隻。咁但係就好快就賣咗佢，唔係話佢唔好戴，而係真係有陣時候啲錶要換噶嘛，唔都成日得住咩咁樣係啦。咁呢隻就都特別嘅，因為而家好似係市場上面都開始啲貨量又少翻啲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嘅情況。咁係咯，因為我 friend 嗰陣時同我講話其實都冇乜貨啦。咁後尾託我買嗰個朋友就話：喂，即刻買啦！咁啊搏咗佢翻嚟咯，係啦。咁啊等佢嚟認領。咁啊呢隻就係 SW82K 嘅 Love the Sea Frogman 特別版，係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